好啦，今日就開箱呢一盒嘅 Wing Gundam 30週年啊，係由呢個 Kirby 出嘅盲盒啦。咁佢就係一個抽卡磚嘅，咁佢入邊就總共就有14款啦。咁佢一盒入邊呢就有五個卡磚嘅，盒呢就冇重複嘅。頭上面呢4個卡磚呢，就係叫做金色嘅特別版啦，即係所謂嘅隱藏版啦。咁同埋下邊10款嘅普通版本嘅卡嘅。嗰陣即場買嗰陣時呢，都已經忍唔住即刻開咗噶啦。咁就而家都翻嚟屋企就開一次俾你哋睇下，大概佢係點樣咯，個實物。咁啊一打開就有5 pack 咁樣啦。咁我哋逐個抽啊。咁啊嗰陣時都好搶手啊，去到買嘅時候都話冇貨。咁之後佢話啲貨都飛人跌過嚟啊，咁講喎。咁啊，周圍行多一陣，過嚟2個鐘再翻去啦，咁樣睇，咦，原來真係飛咗個的過嚟喎啲貨，咁啊即刻買一盒啦，都唔好買一包咁抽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拎咗出嚟啦，咁佢如果正常嘅咁樣買一盒一包咧，就係咁樣嘅包裝啦。咁其實個包裝都幾靚噶，都個封面都有個設計都唔錯。咁啊後邊嗰啲咧都同頭先嗰啲嘅介紹大同小異啊。好啦，咁就都唔講咁多啦，即刻開啦。嗱，咁樣咧就開咗啦。佢就係咁樣有個黑磚啦喺入邊嘅。咁佢咧就要咁樣拎啦，上下一個握位咁樣。咁佢都係嗱。有個呢個類似仿皮製嘅綠色扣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佢都會有寫住佢係呢一張係屬於咩嘢卡嗰個名啦。咁呢張就係嗰張，佢有個膠圖喺度，我掹咗佢先，因為反光。嗱，咁我掹咗個膠圖之後就係咁樣啦。咁入邊張卡佢有個膠磚咁樣入住咗嘅。即係好似人哋玩嗰啲卡 game 咧，要珍而重之啊，咁樣咧就要揾呢一個咁嘅膠套咧，就入住佢嘅，好好收藏嘅。咁呢個背面就係咁樣啦，張卡。咁啊我諗都拎唔到入邊嗰張嘢出嚟睇下佢係咩質地㗎啦。不過就咁望落去，應該都係嗰啲比一般嘅卡再硬身啲嘅，好似類似金屬嘅質地咁樣啦，就咁望落去，咁佢都係入邊有少少凹凸嘅紋啦，有啲繪邊啊咁樣嘅。跟住就第2盒啦，第2盒就係沙漠高達啊。好，就係 Gundam Wing 5指，就係我哋嘅女主角啊，莉莉娜。真係好戲在後頭啦！噔，就係呢個抽中咗一張嘅隱藏金色版 Wing Gundam Zero，金色咁都拎出嚟俾大家欣賞。背面
都係金色嘅。好啦，咁今次開咗我抽到嗰5款卡磚啦，有1款隱藏版我開到啦，咁都算係好好彩噶啦。現場呢就有一個做緊活動嘅，就係買滿1000蚊呢就會有一個贈品送嘅。咁個贈品係咩呢？就係一張 poster 啦。咁其實佢有2款俾你揀嘅，一款就係呢個馬莎款啦。而另一款咧就係呢個 Wing Gundam 款嘅，咁啊2款揀1款啦，咁我揀咗 Wing 嗰款啦。咁同埋佢有毛巾仔啦，亦都係喺呢個 Gundam 系列同埋 Wing Gundam 系列之間咧就揀一個嘅。咁當然亦都係揀 Wing 系列啦。咁同埋最後就係一個盒嘅，有一個箱定盒啦，叫做好似 pizza 盒咁啦，但係又冇 pizza 咁大個啦，細啲啦。咁都係喺呢個RH78同埋呢個 Wing 之間揀一款嘅，咁都係揀咗 Wing 呢一款嘅盒啦。咁贈品就係咁多啦。咁同埋會場入邊亦都會有一啲 T-shirt 一啲 cap 帽啊，同埋一啲少少周邊啊。佢有一個好得意嘅，就係一個叫做佢同我講話係煙熏咗嚟嘅，咁佢係要預訂嘅。咁佢係一個屬於瓷器咁嘅質地嘅。咁佢就話放啲煙熏喺下邊個底度啦，咁佢咪有啲煙出嘅，佢就會喺個高達嘅身嗰度有啲排氣孔喺嗰度出翻啲煙咁樣。咁我初初一望啊，我以為點解會有煙灰缸嘅咧？其實應該冇人用煙灰缸嘅咧，個底咁似煙灰缸嘅。跟住佢可能唔知聽到我講，忍唔住行埋同我講話係香薰咗咁樣。咁呢個就係要預訂嘅，咁啊可以上去官網預訂啦。咁就亦都有一啲等身大嘅高達嘅咁樣俾你同佢影相啊、打卡啦、死神啦，同埋Wing 啊，同埋都有隻 RH78嘅。喜歡或者路過都可以影一影相啦，唔買都睇下啦，路過都望下啦咁樣。咁就大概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呢一個booth 就擺由12月5號就應該擺到去唔知1月4號咁上下，我諗1個月到嘅啫。咁大家有興趣咪過去望一望，中意嘅又買一買，喜歡嘅又叉抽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啦。今次介紹就係到呢度啦。咁下次有啲咩新嘢又抽下，咁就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就去到呢度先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